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 ，Beavis 你好。Hello，大家好。好啊，一睇就知係咪大選完之後咧，咁啊，你嗰邊都好忙咧。一定係啦。咁你見到琴日美股又突然間升得咁勁，跟住係啊。港股又因為佢當選就突然間插咗落去咁樣。咁啊嗱，當然啦，今日就梗係要問下 Beavis 點樣睇啊？特朗普上場之後對港股嘅即係走勢啊，同埋影響啦。咁首先咧，其實就係睇翻人民幣咧，就當然美匯嗰邊就升啦，咁人民幣就弱勢啦。咁咧喺港股上面啦，之前一直講，特朗普上場會針對中國啊等等，大家其實都係觀望嘅狀態。但係咧知道咗當選啦，咁今日其實翻嚟個市況咧都升400幾點啊。都想睇下其實而家即係講緊大選之後啦嘅部署啦，同埋特朗普可能對真係港股啊股票市場上面嘅影響又會有幾多咧？係啦，咁就即係當然啦，即係你問我的話啦，即係你話特朗普上場，咁大家都即係其實一個即係好正常嘅一個直覺就其實咁，即係大家都知其實佢都幾針對中國㗎嘛。咁你話對於即係叫做即係中國嘅經濟啊，甚至以至到香港或者中國嘅股市嚟講，咁相信其實就點都會即係叫做多咗挑戰啦，係啦。咁啊，呢個我諗就未必係即係市場所見到，所以你見到琴日即係當即係叫做美國一路開票嗰陣時候咧，跟住你都見到港股其實一路都喺度跌緊咁樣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叫做去翻今日啦，咁你都會見到就話港股就反而叫做有一個叫做幾明顯嘅一個反彈啦，甚至其實我會覺得啦，你會見到啦，其實今日仲要見到個成交其實係即係上翻2000億樓上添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我都會覺得其實今個禮拜都係一個即係幾多嘢要留意嘅一個禮拜啦。即係你話除咗啱啱叫做美國大選完咗之後啦，咁其實今日嘅凌晨啦，今晚嘅凌晨啦，咁啊聯儲局嗰邊亦都會叫做有一個議息會議就嘅公佈啦，咁然後之後咧，到聽日啦，咁啊就係呢個人大嘅會議，其實就叫做開完啦，咁啊嚟緊即係weekend會唔會有一啲新嘅消息公佈咧？咁我諗即係所以今個禮拜其實都真係幾多嘢要留意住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話港股你話對於後市，咁我覺得始終而家咧都有好多嘢，其實大家都係未知嘅。咁我覺得相對比較明朗啲嘅，可能係今晚嘅議息啦。咁我諗大家都會傾向相信啦，即係叫做今晚聯儲局應該都會公布繼續會減息，即係大概可能1/4厘到啦。咁但係我諗嚟緊嗰個焦點就係即係你話之後啦，究竟聯儲局出嚟會講啲咩咧？即係就住即係佢會唔會就住即係叫做一個權力嘅交替，即係嚟緊聯儲局會點樣行咧？咁但係你問我，我覺得呢方面，我覺得佢亦都未必會講得好明顯嘅。咁但係我覺得佢都係即係講翻一啲即係阿媽係女人嘅説話啦，即係講話可能嚟緊嘅叫做一個減息步伐都係根據翻即係叫做一啲市場嘅數據啦。我諗佢亦都唔會有任何即係叫做即係就住呢個叫做總統個位置嘅輪換而即係發表任何意見嘅，係啦。咁但係我諗大家都會即係其實唔多唔少啦，都會覺得啦，其實特朗普上咗場之後咧，其實佢一直即係講好多咩減稅啊，又要加關稅呢啲嘢啦，或者係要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佢可能要提高嗰個財政嘅赤字咁樣個方面啦。所以其實大家都會覺得會唔會因為特朗普上場而令到嗰個叫做減息步伐慢咗咧？咁其實呢個其實亦都係我相信，亦都係大家嚟緊值得關心嘅議題啦，係啦。咁當然啦，因為我覺得即係你話減息步伐嘅快慢，亦都其實會可能影響到即係資金其實從呢個成熟嘅市場，即係美國流翻去一啲新興市場嘅一個資金流向，亦都會有影響啦。咁啊，其實間接亦都影響住港股嘅，係啦。咁至於你話港股短期個後市咧，咁當然你會見到今日個大市就叫做反彈咗啦，係啦，叫做咁我諗即係唔多唔少，即係大家都係對於個人大會議有啲期望啦。咁所以我諗嚟緊 weekend 其實大家都會留意翻，就係話人大會議叫做
出嚟嗰個即係會有啲咩好消息帶到俾大家，係咪真係好似市場預期咁，真係會有10萬億嘅救市方案，定係因為特朗普嘅上場，可能令個救市方案個規模再加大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留意嘅。咁同埋亦都見到啦，其實今日率先有啲內需股已經係炒高咗啦。咁究竟嚟緊即係發改委嗰邊啦，會唔會真係有一啲刺激內需嘅政策出台，而佢針對嘅行業又係啲咩咧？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值得留意嘅。係啦，係好啊，咁啊，其實即係都有唔同嘅板塊，大家可以繼續去睇住喎。啱啱講到譬如好似內需股呢啲啦，咁但係嗱，我哋睇呢一啲啦，咁經濟上面嘅真正表面嘅經濟未必話似係預期咁好啦。咁呢一陣內需股彈上嚟啦，咁咧係咪繼續可以持續個升勢咧？係啦，咁你話其實我諗即係呢一刻嚟講啦，我諗市場其實都係叫做憧憬緊，即係叫做內地會有啲刺激內需嘅措施出翻嚟啦。咁尤其是我會覺得啦，其實今日彈得比較多嘅一啲內需股啦，其實之前亦都真係跌得比較殘嘅喎。譬如好似有啲咩，即係好似啲啤酒股啦，即係大家都知，其實今年一直以嚟啦，即係國內嗰個啤酒銷售都係做得麻麻地嘅啫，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或者係另外啦，即係或者蒙牛啦，其實蒙牛你見到今年大部分時間都係向落啦，咁啊係近期個走勢叫強翻啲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要睇，即係我覺得真係要睇下就話，嚟緊個政策會唔會係有關注到呢個，即係會唔會刺激到呢啲叫做餐飲行業啦，即係各方面啦。咁但係我印象中我就覺得好似內地咧，即係你話之前佢就算有啲刺激內需嘅政策咧，咁好似似乎有冇啲係真係好針對餐飲行業㗎啦。即係你話反而即係你話最 common 嘅，即係支持下家電啊，支持下汽車市場啊，甚至係支持體育行業嘅，就即係好多時都會出現嘅。咁但係你話餐飲市場會唔會成為一個即係受支持嘅扶持嘅目標咧？咁我自己就有啲保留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話佢突然間話會派，即係假設啦，佢話派一啲消費券嘅，咁我相信亦都有可能，即係餐飲股會受惠嘅。咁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今日見到一啲內需股嘅反彈啦，尤其是即係都幾集中喺一啲即係升幅比較大嘅，都似乎係啲餐飲行業啦。我自己就覺得佢未必係一個即係直接受惠，或者係一個主力受惠一個刺激內需嘅一個行業咯。好啊。我就傾向相信佢哋，因為今年實在跌得太殘啦。咁大家會覺得如果刺激內需嘅話，呢啲股份或者呢啲公司就點都會叫做食住個勢，咁啊有啲消息即係叫做向上翻咁樣咯。好啊，咁啊即係純粹一個即係短時間可能一個估值上面係收復翻咁樣。係啦。咁就係咯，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你話嚟緊仲有冇得上，就真係要睇下個政策開邊範啦。其實我覺得而家都好難估啊，講真。係啊，咁啊，同埋大家都真係聚焦緊星期五咯。係。咁不過咧都想睇翻啦，其實近期港股嗱今日雖然升400點左右啦，但係咧都係未走出成個橫行嘅區間嚟嘅。呢一個波幅都係近期港股上面一個即係近期呢排嘅一個上落嘅波幅啦。咁其實即係你話整體而家係咪都係等緊星期五睇下去爆邊一邊啊？方向上面。係啦，我諗其實即係你話。嚟緊仲有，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而家嚟緊仲有兩個大嘅即係今個禮拜仲有兩樣大嘅嘢值得留意啦。一個就係即係今晚嘅聯儲局議息啦，第二樣就係即係究竟人大會議會唔會再有一啲新一輪嘅刺激方案出台啦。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即係聯儲局議息呢樣嘢咧，就我相信就比較明朗化嘅，係啦。咁我覺得亦都應該同市場嘅預期都唔會差得太遠嘅，因為而家市場基本上都預期聯儲局今晚有99%會減息25點子啦。咁但反而就係即係你話中國嗰個刺激個方案究竟嗰個規模、力度甚至方向，我覺得都會影響到下個禮拜嘅大市嘅走勢咯。咁但係而家你問我的話啦，我自己就都係即係叫做
繼續觀望住先咯，因為始終佢又冇乜消息出嚟啦，暫時係啦。咁好似都今日即係你話，就算啲內需股反彈，都好似係大家好似一廂情願，即係炒咗先咁樣咯。嗯，好啊，咁啊嗱，大家可以即係繼續留意住港股嘅走勢啦。我諗即係而家暫時唔出呢個 box 嘅話，都仲係一個安全嘅位置。上落市啦，都係。咁但係我相信下個禮拜一咧，無論點樣咧，個市都會即係向其中一邊行啊。即係你如果你話嗰個刺激方案即係帶到市場一啲驚喜嘅話，咁我覺得當然即係會繼續即係有機會再爆向上啦。咁但係你話如果即係相反，另外一方面就話你話個刺激方案又冇新意啦，規模又冇市場諗到咁大啦，咁可能就個港股就會可能冧翻落去啦，即係都唔出奇嘅。咁但係你話下面咧就似乎可能2萬點個位，可能就暫時都個支持力都幾強嘅，係咯。好啊，咁啊嗱，咁啊大家可以密切留意住聽日啦，咁啊有冇啲乜嘢嘅消息同埋個市況嘅狀態啦。好，咁啊而家啦，其實啊特朗普呢一個選舉之後啦，仲有冇啲乜嘢板塊大家係可以特別留意住咧？係啦，咁啊其實都就住即係你話特朗普上場之後啦，我自己都即係講即係頭先就講咗短線少少港股嘅一個要留意啲咩啦。咁但係其實你話特朗普即係選完之後，即係大家都知佢重新入主白宮之後咧，咁其實佢亦都係叫做連兩會都控制埋嘅，即係共和黨啦，連兩會都控制埋嘅，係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幾對於佢執政嚟施政嚟講，都係一個幾即係叫做一個正面嘅一個幾順利嘅一個訊息啦。咁所以即係我諗嚟緊一段時間啦，嗱佢因為其實佢啱啱選完之後咧，佢嚟緊應該就會到出年嘅1月20號先正式就職嘅。咁當然佢你話以佢嘅性格啦，即係咁中意即係叫做成日叫做噏啲嘢啊咁樣嗰啲啦，或者係比較進取啦。咁我相信其實嚟緊即係都會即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喺佢就職之前，我相信佢亦都不乏會喺公開場合即係出現嘅機會啦。即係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下，究竟佢會講就話嚟緊即係叫做上咗場之後會點樣即係叫做喺關稅啊，甚至喺中國呢方面係即係叫做會做啲咩手段啦。咁我覺得佢應該會事先都會張揚咗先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即係呢樣嘢，我諗嚟緊都會令到港股其實幾波動嘅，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你話即係就住即係關稅嘅問題啦，我相信其實你話到佢正式上場之後啦，咁佢亦都會為咗增加一啲籌碼啦，都會繼續即係叫做做一啲即係可能獅子開大口啊嘅行為咁樣啦。咁然後即係可能就要等中美雙方嘅會即係代表即係經過即係幾輪嘅談判之後，咁大家有翻啲共識之後啦，咁可能即係叫做個中港股市先會可能比較叫做穩定啲啦。如果唔係嘅話，我相信係個波動性都會幾強嘅，尤其是都會幾容易受到一啲消息面啊，即係或者係中美關係消息面嘅影響咯。係。咁譬如啦，見咧啱啱啦，即係你都有提到，有張圖係咪都要 show 出嚟啊？係啊，咁你幫我 show 張圖出嚟啊。係啦，咁啊當然啦，頭先即係都講咗，即係大概即係都講咗話，特朗普上場之後，其實個波動性會增加啦。咁但係或者係大家而家都會有個印象啦，就話其實即係特朗普上咗場之後，咁似乎即係對於港股都即係一啲不明朗嘅性啊，或者係一啲不利因素係多咗嘅，係啦。咁但係咧好搞笑咁呢幅圖就即係我都做咗少少功夫啦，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即係叫做特朗普喺叫做8年前啦，佢2017年就任之後啦。咁你會見到港股喺佢4年任期入邊嘅一個變化啦。咁你會見到一個即係呢個都幾令我意外。即係當我去做呢幅圖嘅時候咧，咁你會見到咧，的而且確咧，港股喺佢4年任期入邊咧個波動係好大嘅。咁但係 overall 嚟講咧，你會見到佢由就任啦到佢卸任呢4年啦，其實港股咧由頭到尾咧，其實都有3成回報嘅喎，係啦。咁但係當然啦，你會見到中間都會出現咗一啲事件啦，令到即係港股個波動性係好強嘅。咁譬如好似佢即係一開始叫做
發起呢個中美嘅貿易戰啦，咁你見到港股係一個大幅嘅回落啦，跟住之後即係叫做去到一個低位之後又有啲反彈，跟住又輾轉再回落過，跟住到中美即係叫做喺第一個貿易階段又達成咗之後啦，咁啊你會見到即係港股又再插落去，咁當然啦嗰陣時亦都適逢即係啱啱發生咗呢個新冠疫情啦。咁啊，令到大家對於全球個經濟啊，即係各方面都有一個憂慮喺度啦。咁啊，亦都叫做令港股即係繼續即係嗰個跌幅係加劇咗嘅，係啦。咁但係到後尾啦，即係當佢叫做同即係拜登再出嚟選過一次，即係佢競逐連任嗰時候，咁佢就失敗咗啦。咁但係之後亦都係我諗你話嗰陣時個港股反彈得好快，即係並唔係因為佢要落台啦，而係嗰陣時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嗰個疫情啦，咁啊因為疫苗嘅研發成功啦，咁啊有機會即係提早結束個疫情啦，咁啊所以亦都令到即係港股有個幾明顯嘅反彈嘅。咁但係你話overall 嚟講咧，咁即係純粹我覺得呢個純粹俾大家參考下啦。咁你話係咪即係特朗普上咗場之後，即係你話港股一定係100% 冇用嘅行咧？咁我又覺得未必係嘅。咁但係你話波幅大就或者係都幾受消息面影響啦。咁我覺得呢個就都相信係都會大家都會應該會見到可以預見嘅一個現象咯。好。咁啊嗱，但係譬如好似咧咁樣見咧，今日入邊咧咁樣個股上面咧，好似呢個半導體嘅股份啦，其實咧嗱呢一類嘅股份咧，就想問咧，就因為關於大選啦，特朗普上場你都知啦，佢對華嘅話嘅政策咧都幾強硬啦，我甚至講關稅都要加60%，咁啊當然其他地方嘅都會加嘅，佢係比較支持本土啲嘅公司，咁所以其實呢一類嘅公司本身已經係喺啲風口位置啦，咁啊今日出咗業績啦，咁啊都想睇下 Beavis 嘅睇法。好，咁或者我就先好快即係交代下個業績之後啦，咁啊再即係講下我自己對於即係可能芯片股嘅一個睇法啦。咁嗱，首先咧你睇翻啦，即係你話華虹半導體啱啱即係叫做出翻個第四季業績啦。咁你見到第三季嗰個收入咧就大概係5.2億嘅美元啦，咁啊同比就下跌咗7.4%。咁如果同第二季比較咧，就有一個1成嘅增長啦。咁至於嗰個淨利潤表現咧，咁第三季嘅淨利潤表現咧，大概就係4500萬嘅美元啦，咁啊同比上升超過2倍，咁啊同第二季比咧，亦都有一個大超過5倍嘅升幅咁樣嘅，係啦，咁我諗就你話見到啦，即係其實第三季個盈利表現都做得比較好啲啦，咁我覺得一個幾關鍵嘅原因啦，就係因為見到啦，即係叫做可能係一啲下游嘅一啲終端嘅客戶啊，個需求叫做開始復甦翻啦，令到公司不論喺個產能利用率方面啦，毛利率方面啦，亦都叫做有個提升啦。咁你亦都見到啦，即係公司嘅毛利率喺第三季就12.2%嘅，呢個亦都係高過公司之前喺第二季俾出嚟嘅一個指引嘅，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 so far 嚟講，即係我覺得佢第三季個表現其實係唔算太差嘅，係啦。咁即係尤其是啦，都會見到啦，下游嘅一個電子消費品嗰方面啦，我相信都係因為嚟自一啲譬如一啲具備 AI 功能嘅手機啦，或者係好多廠商喺下半年開始推一啲新型號嘅手機啊，或者喺呢個個人電腦嘅行業啦，咁啊亦都係即係推出咗好多即係具有人工智能功能嘅一啲電腦嘅產品啦，咁呢個亦都係直接令到即係公司嘅即係叫做訂單需求應該就係多咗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個緣故啦，咁啊亦都令到公司可能即係嗰啲所謂芯片嘅訂單嗰啲單價啦，咁啊亦都有一個提升咁樣嘅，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即係叫做公司第三季啦，即係個淨利潤表現，不論係同比啦或者環比啦，都有一個幾明顯嘅上升嘅一個趨勢喺度嘅。咁至於你話睇翻叫做第四季啦，咁啊公司亦都俾咗個指引啦。咁啊其實公司都預計啦嘅第四季個銷售收入就介乎5.3至5.4億嘅美元啦。咁啊即係換句話說，
比第三季再有一個輕微嘅增長啦。咁而毛利率方面就11至13%嘅。我相信亦都係因為公司預計到即係公司嘅訂單多咗啦，嗰個產能利潤率會保持一個高企啦。咁啊，所以即係毛利率表面亦都有機會係超出第三季嘅表現咁樣嘅，係啦。咁所以你話 overall 嚟講，我覺得你話公司嘅業績即係唔多唔少都反映到即係話下游一啲需求嘅復甦咁樣嗰啲啦，係啦。咁但係你話至於你話即係究竟你話特朗普即係你話嚟緊再會唔會有啲措施去壓制住一啲半導體行業或者係一啲科技行業嘅發展，或者係有啲禁令再出嚟？咁我相信呢啲係好正常，我相信係一定有嘅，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話睇翻港股嘅，因為應該係咁樣講，你睇翻即係而家叫做拜登政府啦，近期亦都出咗一啲叫做對華投資禁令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佢都係集中喺一啲針對一啲高薪嘅行業啦，或者係技術水平比較高嘅行業啦，即係可能一啲量子科技或者一啲人工智能行業啦。咁但係你話譬如好似香港嘅兩隻即係芯片嘅股份啦，咁你即係其實大家都會知啦。相對嚟講，中芯嘅技術係好啲嘅，佢通常即係做多啲先進製程嘅芯片啦。咁但係華虹半導體嚟講，其實基本上佢都係做一啲成熟製程嘅芯片啦。咁所以你話影響嚟講咧，咁其實相信華虹半導體個即係受影響機會係低啲，咁中芯受影響嘅機會係高啲嘅，係啦。咁同埋即係我覺得咁當然啦，你話當一有呢啲禁令嘅消息出嚟之後咧，咁我相信不論中芯或者華虹半導體嚟講咧，都點都會即係受住消息面嘅影響㗎啦。咁但係你話相對於我自己覺得啦，相對於特朗普第一任嘅任期嘅時候啦，我相信第二任任期會對呢啲股份造成嘅影響或者股價嗰個表現啦，我覺得就未必可能好似第一任期咁，即係叫做咁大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因為經過咗即係特朗普嗰個任期之後咧，其實過去嘅一段時間，即係中國亦都真係投放咗好多嘅資金啦，或者係資源啊，或者一啲政策嘅便利啦，去發展自己嘅半導體行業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喺呢個嘅經過咗咁多年嘅發展底下啦，你話因為一來我會覺得啦，即係美國可能再有一啲禁令，都係針對一啲即係叫做再新興啲嘅一啲人工智能，即係各方面嗰啲行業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喺即係你話佢嗰啲禁令，我覺得佢嘅效力即係相對於可能8年前或者喺第一任嘅特朗普嗰個任期嚟講啦，咁我相信其實中國已經好努力咁樣去降低即係或者係已經有晒心理準備各方面啦，去應對即係佢嘅一啲叫做打壓或者威脅啦。因為其實你見到特朗普落咗台之後，拜登政府上場，其實佢一路都 keep 住即係做呢個即係針對中國一啲科技行業嘅一啲舉措啊，或者一啲叫做禁令啦。咁所以其實我相信，其實大家對呢樣嘢其實已經見慣不怪，或者係大家已經係習以為常咁樣啦。係啦，咁啊再加埋其實即係中國亦都係即係好多時而家你話半導體行業都即係開始即係自己嘅技術，亦都我覺得佢係追快咗嘅。係啦，咁當然你話去到世界頂尖水平，我覺得又未必到咁快到嗰 level 啦。咁但係始終叫做你本身自己個行業個技術即係提高咗啦。咁我相信亦都係受到即係外國即係美國打壓嗰個影響就會比之前細咯。咁但係當然啦，股價我相信即係一有一啲風吹草動咧，個股價都會叫做點都會有啲調整係好正常嘅。咁但係我覺得就可能未必好似之前咁，哇跌得咁誇張啊，係咁懟落嚟啊，好似即係跳降落傘咁樣。我覺得可能嗰啲情況會少見啲咯。即係可能係嗰個受住個消息面個影響個，不論個跌幅啦，或者係跌嗰時間啦，咁啊可能冇之前咁長或者咁深咯。明白。即係其實呢一個嗰個敏感度可能就比之前已經係少咗，同埋即係中國都已經好多政策去保護翻自己嘅呢一啲公司。好。咁但係如果直播咧嚟睇又點睇咧？如果係呢個價位？
係啦，咁如果你話睇翻，即係你話宏觀度睇嚟講啦，其實你見到咧近期啦，佢同港股一樣，其實都做咗個底嘅，係啦，即係做咗一個幾大嘅支持，大概喺20個21蚊嗰啲位啦，做咗一個幾明顯嘅支持嘅。咁我自己覺得暫時就唔似會再落翻去嗰啲位啦，即係你話除非即係港股無端端2萬點無端失手埋，咁就可能有啲機會啦。咁如果唔係的話咧，我自己覺得。似乎21蚊嗰啲位係一個近期一個比較好嘅支持咯。21蚊左右。係啦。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你真係部署，你話你話嚟緊會唔會即係叫做即係中央一落啲政策出嚟支持，咁就有機會即係成個港股炮上，你又驚追唔到的話啦。咁我自己就覺得，譬如可能你等翻即係可能23蚊樓下，即係睇下你會唔會即係揾到呢啲位去入貨。咁我覺得你話短線搏下都 OK 嘅。好啊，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即係留意住一啲可能政策上面啦，等等嘅出台啦，咁可能會有啲短線上面嘅操作空間嘅。好，咁啊都想睇下 Beavis 有冇其他嘅股票啊，或者係其他嘅消息咧，都會想再同大家去提供。暫時冇啦。好啊，唔該晒 Beavis。咁啊，今日咧嘅進擊投資今日差唔多啦，都要想問下 Beavis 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咁今日講嘅股票咧，我自己個人就冇持有嘅，咁我公司客戶都冇持有嘅。好啊，咁啊，下星期咧就再希望咧到時嘅時候，股市都有一個明確嘅方向啦，咁啊可以再同大家去 update 多啲股市上面嘅一啲直播空間。好多謝晒 Beavis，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